各位，今日咧，我想介紹一支古董短號，係我舊年9月買嘅，等到今日咧，我先有時間處理。咁呢一支咧係一個即係我好心意嘅一個 maker 啊 ，John Hill Heald。咁佢大約咧就喺1890年咧，去到1927年之間咧，就喺美國馬薩諸塞州啊一個叫做春田鎮嘅地方 Springfield， 我自己譯嘅咋 Springfield 呢個鎮咧就做佢嘅樂器生產工場。雖然咧佢個名氣咧就喺公眾之間唔係好響亮，因為佢唔係大公司。咁但係咧喺我哋嘅行家之間、收藏家之間，呢個係必買嘅樂器嚟嘅，因為真係好好吹。甚至我可以唔怕話俾大家聽咧，我而家用緊嘅 cornet 嘴咧，其中最常用嗰隻就係當年 John Hill 生產嘅古董嘴啊！我今日用緊，暫時冇任何一隻市面上嘅號嘴咧係好多過佢嘅。而佢嘅樂器咧，我其實有好多嘅，因為我見一支就買一支啊。咁係我吹過最好吹嘅 cornet 嚟嘅。咁我哋睇下佢嗰個 bell engraving 先。頭先睇到咧就 John Hill 啦，Makers 啦，咁跟住 Springfield 啦，Mass 啦，即係馬薩諸塞州啦。咁跟住咧佢有3行細字嘅，3行咧都係佢嘅專利設計。咁啊第一行咧就係 March 2584，即係1884年3月25號獲得嘅設計。咁呢個設計係點樣咧？其實就喺所有嘅 John Hill cornet 度咧就好經典嘅。喺古董嘅 cornet 度咧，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係有2個口水掣咧，係用同一個 lever 去 operate 嘅。咁呢個咧我哋收藏家之間咧就昵稱佢係 wishbone water key。願望骨嘅口水掣，一支分2個。咁一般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吹下咧就要喺下邊伸隻手喺下邊撳口水掣。咁但係咧佢個1884年嘅專利咧就係將呢個口水掣咧設計咗擺咗喺上邊，其實一個好聰明嘅設計。咁所以咧佢吹下嘅時候咧，只需要用個手指公一撳就可以放口水啦，繼續吹，撳，繼續吹，咁就唔需要掹個手出嚟喺度下邊撳啊！咁我唔知點解咁聰明嘅設計又係得佢諗到。咁佢諗完之後註冊咗專利咧，其他人又唔用得。呢一個就係84年嘅第一行嘅嗰個專利啦。跟住下一個專利咧就係89年8月13號嘅專利。咁佢專利係乜嘢咧？大家睇下咧，佢啲 warp slide 咧係比今日大部分嘅 warp slide 咧係闊嘅。呢個 second slide 比而家嗰啲咧係闊好多嘅。first slide。咁佢嘅設計咧就話因為嗰啲 warp slide 咧係比較闊啦，咁所以咧就冇一啲好狹窄嘅或者 sharp bend， 咁啊令到啲 airflow 係好啲嘅。事實上 John Hill 嘅樂器就係好好吹嘅，咁可能呢個係一個重要嘅原因。大家睇下佢嘅3管咧，佢會有輕輕咁樣斜上嚟，咁所以咧就成條3管咧係闊好多嘅。比現代嘅設計闊好多嘅，咁又係啦。咁佢註冊咗專利，其他人又唔抄得啦。咁最後咧，佢仲有一個字細啲嘅1899年嘅專利。咁呢個1899年嘅專利係乜嘢咧？其實大家都睇到咧，進入20世紀咧，嗰啲 removable shank 嘅設計咧就開始唔流行啦。咁佢哋而家咧就係要喺個 main tuning slide 度咧係進行B flat 同 A 嘅轉換。
咁佢嘅設計係咁樣嘅。佢首先咧就有一個 main tuning side， 咁啊插入去啦。咁呢一個咧你就愛嚟 tune 音啦。tune 完音之後咧，佢外面仲有一套管嘅。呢度咧有一個柄啦。嗱咁樣啊。咁平常咧呢個就喺入邊啦。啊，咁佢就有粒螺絲添嘅。咁啊，需要演奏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將呢一個管啦，呢個 main tuning side 咧，啊就調到佢需要嘅位置，啱音嘅位置。好啦，咁需要轉 A 嘅時候咧，我哋就將呢條管拉出嚟，咁就轉咗 A 噶啦。咁要轉翻 B flat，咁啊當然褪翻入去啦。嗱，佢嘅設計又係咁樣嘅。呢一個咧就係1899年嘅專利。關於呢啲古董樂器點解我會咁着迷咧？咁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呢一支樂器咧，我哋知道係1918年嘅生產，算做係後期㗎啦，因為已經進入咗20世紀。咁咧佢有個 serial number 33667。嗱，呢啲咧係佢嘅 piston valve 啦。佢上邊咧係好清楚寫咗 serial number， 即係話呢個 piston 咧就係為咗呢一支樂器特別製作嘅，啊就唔係話揾啲配件配翻嚟。嗱，呢個第3啦，呢個第2啦，第2啦，都係同樣嘅 serial number。第1一樣有33667嘅。咁係咪淨係咁樣咧？唔係個噃。我哋睇下，咁佢有個 valve guide 啦，需要有個 valve guide 啦。個 valve guide 咧都有個3字嘅，有個3字嘅。咁我哋將個 valve guide 擺落去先。好啦，我把 valve guide 擺咗落去啦。咁跟住就彈弓啦。咁呢啲彈弓經過100年咧，應該都我要揾代替品㗎啦。好啦，跟住咧就有個 valve stem。嗱，佢啲 valve stem 咧其實並唔係鋁㗎喎，而係銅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就算佢 valve stem 上邊咧，都一樣有 serial number 嘅。希望大家睇得清楚啦。有 serial number 33667。咁而之後咧喺個柄上邊咧，亦都清楚標明呢個 valve stem 咧係1定係2定係3嘅，即係話所有嘅部件咧都係特別生產，而且係唔會撈亂嘅。另外，我想大家留意下咧，佢呢個 valve stem 上邊咧係有條黑線嘅呢度，咁啊有咩作用咧？咁我哋睇下。加翻呢個，而家大家可以睇下啦。當嗰啲 valve valve 嘅厚度係正確嘅話咧，個 valve cap 咧就啱啱好停喺嗰條線嘅位置。咁即係話咧，我哋好容易咧，好簡單就睇到呢個 valve 咧係咪對位正確。其實咧，我第一次知道呢一啲咁樣嘅 feature 咧，就係啲19世紀嘅 Cornet。當時係好普遍嘅，所以大家記住啊，要樂器好吹咧，嗰啲 valve 一定要對啱位嘅。嗱，你睇下19世紀人哋都識。嗱，呢個係1918年，即係100幾年前嘅，有實證喺度。除咗呢個之外咧，咁我哋就有個 valve button 啦，咁啊裝翻落去。大家睇到啦，過咗100幾年咧，個彈弓就相當弱啦。咁但係咧，個 valve action 咧仍然係冇乜問題㗎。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一支我新近入手嘅古董樂器啦。未來幾日咧，我就會嘗試整理翻佢，抹好油，希望好快咧可以吹俾大家聽咧。